點解呢啲血糖會滯留咗喺個血管嗰度，入唔到去身體個細胞嗰度咧？其實呢個咧就係同我哋嘅胰島素係有關係嘅。當我哋食咗一啲食物啦，又或者有糖分嘅食物落去身體嘅時候咧，我哋胰臟咧會分泌一種咧叫胰島素，必須要有呢一條鎖匙咧，我哋嘅身體嘅細胞咧先至會打開佢道門，將呢啲嘅糖分咧吸納入到去細胞入邊嘅。咁但係一個問題咧就係，當我哋一日三餐甚至乎4餐5餐都係一啲高糖嘅食物嘅時候咧，個身體嘅細胞咧就已經輕機啦，佢哋直情咧係閂埋道門，就算你有呢條胰島素嘅鎖匙都好啦，我都係唔開門。咁繼而咧，我哋嘅身體咧，佢就會指令啦，以為唔夠鎖匙，開唔到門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指令我哋嘅胰臟咧，做更多嘅胰島素出嚟。跟住之後咧，希望可以有更多嘅鎖匙，可以打開到呢個嘅細胞嘅大門，令到呢啲糖分唔好再滯留喺我哋嘅血管。咁所以咧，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身體出現一個情況咧，就係胰島素過多，糖分偏高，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成日講嘅一個糖尿病最明顯一個嘅症狀，就係叫胰島素阻抗。個身體唔想再接受呢啲嘅糖分咁多嘅時候，係會引發到我哋身體出現一個好嚴重嘅發炎嘅反應嘅。